大家又嚟到期間講桌上遊戲嘅時間，咁今日同大家介紹遊戲咧就係呢個 Inferno 就係之前開箱都有提到嘅呢個地獄少女 game 啊，即係你其實係幫死神咧去運啲死者嘅靈魂咧去唔同嘅地獄嘅，咁個主題就好正啦，跨啦啦啦。咁實質上係咪咁咧？咁啊小弟就試玩咗不下唔知幾多鋪啊，都即係唔止一兩鋪啊。咁我發覺嘅 game 咧都有唔同嘅感想啊，自己咁啊想分享俾大家聽嘅。咁喺講之前咧，先講下隻 game 點玩先啦。咁呢隻 game 咧就咁個規則咧都唔複雜嘅，咁就係輪流真人回合啦。咁到你嘅時候咧，就得兩個階段嘅啫。咁第一階段咧就係叫地獄階段嘅。咁你就一定要咧揀個地獄咧嘅任意一個靈魂咧向下行一步嘅。咁如果靈魂有唔同嘅顏色啦，代表佢唔同嘅罪啦。咁就當你行完嘅時候咧，如果到咗去要去嗰個終點的話咧，咁個靈魂就瞓低，咁你就會攞到嗰個層數嘅分數嘅。咁除咗可以喐地獄裏面嘅人之外咧，你可以咧俾1蚊嘅冥界金錢呢個灰色嘅錢咧就係冥界用嘅錢，咁就係幫佢渡河咧將個墳墓嗰啲靈魂咧行咗去地獄嘅第一層咁樣嘅，咁就要俾錢。咁無論你點樣行都好啦，咁行完之後咧無論係到終點或者未到都啦，你企即係停喺嗰個地獄嗰個格上面啦，咁有4個唔同嘅圖示嘅，咁會影響你飛出咧可以做嘅嘢嘅。咁譬如假設我今次停喺呢個鎖匙 icon 度咧，咁所以飛出咧我只可以喺鎖匙 icon 咧相鄰嗰兩個地方去做嘢嘅。咁Step 2係可以做咩咧？咁一係咧就派你個工人咧去嗰個 location 去做嗰個地點行動啦。咁或者咧，如果你已經有工人咧已經喺嗰個地點上邊咧，你可以揀收割靈魂啊。咁嗰個地點除咗有圖示之外咧，都有顏色嘅。咁譬如呢個自助餐嘅位置係綠色㗎。咁所以我有工人喺度喎，咁我想收個靈魂喎，咁你就會喺個供應區咧攞個綠色嘅貪食靈魂有個雞髀就擺喺個墳墓度就殺死咗佢就係其實唔知發生咩事咁同埋咧呢度有1、2、3有8條嘅軌道嘅，咁你咧就會升一格即係成績表嘅咩加格咁加，咁升到第4格咧就冇再升噶啦，咁再升就會攞分咁樣嘅。咁就你幫到死神咧坦丁啦。其實唔知點解死就係坦丁咯咁就收過咗綠色靈魂喎，咁綠色嗰個罪孽嗰個 check 咧，你就會加1格嘅。咁易機嘅目的咧就係遊戲結束時咧，佢依幾條軌道啦，即係唔同嘅罪孽啦，8個咁你越高咧，咁你可以攞分數咧，有機會就會越高嘅。咁所以你就可以派工人去嗰個地點做個地點行動啦，或者咧喺嗰個地點去收個靈魂嘅。咁收個靈魂咧就係其實係呢個遊戲嘅回收工人嘅手段嚟嘅。咁你收靈魂嘅時候咧，咁你會將嗰個地區嘅你嗰個工人咧翻去你個屋企咧，左邊有個高塔嘅，咁你就擺落一個任意嘅一個空置嘅位置度。咁如果你有其他工人咧係出咗去的話咧，咁其他工人咧就會收翻嚟咧擺喺右邊個屋嘅位置度。咁每次你用工人咧，只可以喺屋嗰度邊派人出嚟啫。咁喺塔裏邊嘅工人咧係唔知點解係困住咗嘅，係就用唔到嘅。咁你用啲手段咧去回收翻塔嘅人咧翻去屋度嘅。咁就係收靈魂去跑軌道啦，順便去收工人嘅。咁第3個咧就係其實就係 pass 咁即係如果你呢個派工人去做嘢做唔到啦，因為可能你屋冇工人嘅，或者咧你基本上咧係收唔到靈魂啊，可能你即係你冇工人喺出邊啦，或者咧根本上你個塔係冇空置位去收工人啦，你做唔到啦，咁你就要做呢個第3樣嘢就係呢個 pass 啦。咁你就即係純粹你要扣分啦，同埋咧你就可以揀塔上面嘅工人或者個貨咧，啲木箱啲 barrel 就係啲貨嚟嘅，就幫佢回收翻嚟啦，個貨就抌咗佢咁樣嘅，咁就係一個懲罰嚟嘅。咁就隻 game 就係咁樣啦。咁玩到幾時完呢？咁就係每次你收靈魂嘅時候咧，咁呢個坦汀拎住呢個燈籠嘅坦汀咧，就會向落下一步嘅。咁咧，當佢落到個地獄最底嗰格嘅時候咧，咁就會
trigger 個遊戲結束嘅，咁其他玩家玩多回合就會完 game 噶啦。咁呢個坦廳咧，佢經過啲格仔有機會有啲卷軸嘅，咁就係 check 功課啦。咁就坦廳咧檢查你每個玩家啦，即係每個家族咧係時候交功課咯喎。咁睇下咧佢今次交咩功課先。譬如依家見到係紫色卷軸嘅，即係佢要檢查紫色嗰個序頁咧，大家邊個跑得高啲嘅。咁跑得最高嗰個玩家咧就可以拎到個書卷啦，擺到去嗰條軌道嘅末端。咁即係代表咧佢遊戲結束可以計呢條軌咯。即係如果但係你冇擺，即係你呢個時候檢查功課時你擺唔到呢條卷軸咧，咁遊戲結束咧，呢條軌道你跑幾遠咧都唔計分嘅。喺個普通版面嗰邊咧，咁每隻顏色都會檢查一次嘅啫。即係佢咧一 pass 咗咧，一過咗呢個紫色檢查功課咧，咁如有遊戲咧，你都唔可以再用正常手段咧去得到呢個紫色嗰個卷軸嘅嚇。咁你就要透過咧跑其他軌道啦，有機會攞到個0.5卷軸嘅呢個標記物嘅。咁你儲齊2個0.5就變成1個咧，咁你就可以遊戲結束時就係支付咧，就可以強制咧將一個卷軸擺一個你未交唔到功課嘅軌道度。咁遊戲結束咧，你嗰條顏色嘅序頁軌道咧就可以計分嘅。咁就係呢個坦廳啦。咁同埋每一個序頁嘅軌道咧，都有個星星獎勵嘅。咁就係每次你透過只限你收割靈魂去加呢個軌道嘅時候咧，你都會去領取呢個獎勵嘅。咁唔同嘅獎勵有唔同嘅效果，可能攞錢啊，可能會整對門啊，可能會抽卡出卡咁樣嘅嚇。咁就係呢個成個遊戲機制啦。咁遊戲結束計分咧，其實就係呢個軌道啦。咁你每條軌道咧，你有書卷的話咧，就會計分嘅。咁分數就係你個 check 上面啦，0至4啊，你行咗0至4步噶嘛，就乘翻咧右邊個天馬嘅 multiplier 嘅。咁啲天馬 multiplier 就所有玩家係 share 呢個軌嘅。咁譬如呢個天馬個軌咧，即係紫色序頁咧，呢個天馬軌道咧，佢係喺第4格嘅。咁佢個分數係1、2、3、3、5啊。咁如果第4格咧，佢個 multiplier 係3分，咁3分乘以翻，譬如我啲例子咧，白色玩家係紫色序頁咧係第3格嘅，咁 multiplier 係3分，所以3乘以3就會9分啦。咁但係記住你要有呢個卷軸先可以計分嘅，如果冇卷軸咧，跑幾遠都冇分嘅。咁同埋咧，仲有一個 concept 要知道就係話咧，遊戲結束嘅時候咧，呢個天馬軌道咧，即係影響嗰個序頁嗰個 multiplier 咧，係會向左褪嘅。咁就係咧就會檢查個地獄咧嗰個序嗰個層數啊，究竟咧有 fulfill 到幾多格嘅。咁就係咧，譬如紫色序頁啊，即係呢啲第2層嗰度咧，咁啊所有每一個空格咧就將你個天馬個軌道咧向左褪啊，咁就影響個 multiplier 咧會乘得少分啲嘅嚇。咁喐晒之後咧先要計嗰個分。咁每條序頁軌道去計晒分咧，咁就係呢 game 大部分嘅分噶啦。咁第2個機制咧就係呢個卡牌啦。咁啲卡牌咧就有個 market 咧有3張嘅。咁而每個玩家咧都鎖定咧每次咧都有2張手牌嘅。如果你出咗手牌的話咧，就會即刻抽翻張。咁已經每次咧可以叫你，即係佢叫你有得出牌嘅先可以出牌嘅。咁你就可以喺手牌度出啦，喺呢3張 market 度揀咗出啦，或者盲捉出嘅。咁但係好有趣地咧，即係如果你唔係出手牌的話咧，即係你要出呢啲 market 牌啊，或者牌庫牌的話，你要額外俾多蚊嘅。咁但係咧，依一啲牌出咧，雖然出嘅時候冇 cost 啊，即係如果佢叫你出，你可以免費出。咁但係咧，所有卡都有個出卡條件嘅。咁就係呢個 game 嘅啲貨啊，嗰啲 goods 嗰啲 barrel 啦。譬如呢張卡咧，就係話咧，你個家庭咧要有個麵包嘅貨賣過先出得嘅。咁出嘅時候就會做呢個上下2選1啦。咁右邊咧就一定係 end game 效果嚟嘅，就係如果出到呢張卡之後咧，遊戲結束咧就會檢查呢張卡你又滿唔滿足到呢個 end game 條件啦。咁呢 end 條件就係咧，你個家族咧賣嗰塊布。如果咁樣的話咧，咁遊戲結束就會做呢個2選1嘅，咁就會幫到你咧 end game 會攞到多啲分嘅，通常係咁就係呢一個嘅出卡嘅位置咁遊戲嘅規則咧，其實大致就係咁樣嘅。咁講下我自己對呢 game 嘅感受啦。咁我咧就覺得呢 game 咧就非常之唔貼 theme 嘅。即係你見到我頭先我講啲規則咧，其實咧你諗清楚咧，其實都唔知咧同個主題係咩關係嘅。
咁但係歐式 game 成日唔貼 theme 咧，都係老生常談啦。咁點解要專登講咧？咁有啲嘢咧就好值得去少嘅，我覺得係首先第一件事咧就係呢個船啦。咁大家見到呢隻 game 嗰個封面咧，即係有睇過開箱片咧地獄少女嘛。咁就呢個封面咧就有個唔知點解有死神啦，就撐住個船啦去送個亡者去地獄啊嘛。咁就好正喎，主題係咪？咁但係咧之後咧我開箱嘅時候就見到每換間原來有架船嘅，咁你就會預想到就會你上網睇過個地圖有個地獄啦，咁你就可能估係咪有架船咧去帶住啲罪人咧行去嗰啲層數咧？原來咧唔係噶噃，原來咧個船咧其實係只係一個普通嘅軌道嚟嘅，咁就係驚有個借錢機仔，咁就係右邊呢度咧有個瀑布嘅。咁就係咧，每次你想用啲冥界錢嘅時候咧，你唔夠錢喎，你可以咧自動去借㗎，你去問呢個死神去借㗎。咁每次借咧就可以即刻攞2蚊嘅。咁借錢嘅利息係咩咧？就係就咁扣分嘅啫。通常你借錢啊同惡魔借貸咧就係用靈魂去借㗎嘛。咁唔知點解咧就會扣分嘅，變咗扣分，已經求其啦咁同埋咧佢就用呢個船咧。去記住你借咗幾錢嘅，咁我覺得就好弱智咯。即係你認為個主人應該係用個船去帶啲死者過河定點樣噶嘛？咁佢變咗個船原來咧係就咁普通個軌道，即係你其實呢粒嘢係就咁一個 cube 咧都可以嘅，其實唔使整架船嘅。咁我覺得就完全係嘥咗咯，完全係唔知做乜鬼咯。然之後個地獄咧嗰啲罪咧，即係譬如我呢個綠色佢又整係貪食罪嚟喎，基比喎。咁你玩嘅時候會唔會關事咧？其實係唔關事嘅。即係你完全係唔會理嗰啲咩罪嘅，完全個遊戲都冇嘗試去貼合呢個主題嘅。咁我覺得呢個咧相比頭先個船咧，我都較為可以原諒嘅。咁但係就我想講就係佢連嘗試都冇嘗試啦，完全係唔關事啦嗰啲罪係咁另外咧仲有咧關於主題性就係嗰啲錢啦。咁佢呢隻 game 嘅錢咧係分兩種嘅金幣同銀幣啦。咁就唔係5蚊1蚊喎。咁就係人界用嘅錢咧，就用金幣嘅；咁冥界錢咧係用灰幣嘅。咁我就唔係幾明點解咧喺冥界做嘢咧，俾 cost 係俾錢嘅。咁我覺得唔係幾合主題咯，同埋俾錢就應該係一款就得㗎啦。咁點解要兩款咧？咁好明顯就係為咗設計遊戲嘅時候，遊戲性問題咧就唔想一個錢一個貨幣就做晒。咁啊逼你分兩個錢咧去分佈去攞唔同嘅錢。就製造個遊戲個平衡性同埋遊戲性嘅，咁我覺得就呢個係即係好夾硬係 feel 到係一個為咗個遊戲性咧就寫嘅主題性嘅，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差啦然之後嗰啲乜鬼跑軌道咧交功課，跟住成件事咧其實都係唔知做乜嘅，即係你就係個 game 個主題咧你聽人講就知道，其實就每人都做一個家庭，即係你有間屋啦，即係間屋已經係問好噶啦問好噶啦，即係有間屋即係有個塔啦。咁你就係點又要賣貨啦，然之後咧有啲工人去做嘢生仔入貨賣貨咧，咁完全係唔關事嘅。咁其實就主要就話你幫死人做嘢咯，咁你幫死人去收割靈魂咯，嗰個跑個 check 就交功課。咁我覺得其實件事根本就即係好唔貼近咯，即係你唔係好 feel 到做緊嗰樣嘢，同埋做嗰樣嘢都好奇怪嘅咁譬如咧入貨買貨又係好過分嘅，即係完全唔知關咩事嘅。即係有個 location 咧，呢個咧係你要入貨啦，咁你就攞個貨咧擺喺落個塔裏邊嘅，唔知點解係唔係擺倉庫嘅當個塔係倉庫啦，好冇？咁然之後你用個 action 咧去賣貨咧，就會將呢粒嘢咧擺右上角呢度，咁就純粹攞分咁樣嘅啫。咁就同埋咧係做到就可以滿足嗰啲出卡條件出完卡之後滿足個遊戲結束計分條件咁就係有個買貨賣貨位啦嗰個完全唔關事嘅同件事，嗰個買貨賣貨。然之後先正如我所講啦，咁收個靈魂咧，你收工人個工人咧係會收落去你個塔裏邊嘅。咁明明先講個塔係倉庫嚟噶嘛，咁點解個工人出唔翻嚟咧？咁樣又完全唔關事啦。然之後收個靈魂咧，你見到出邊個地點咧有分正方形嘅地點啦，同埋呢個拱門形嘅地點嘅。咁拱門形地點就係啲進階地點啦。咁你去每次去入呢個地點去做嘢咧，要俾 cost 有啲條件啦。咁而收個靈魂都有條件嘅，即係如果你喺 standard 嘅呢啲嘅普通地點收個靈魂咧，就好容易嘅啫。你個塔有位咧，
同埋之前事先有派工人去就可以收割到啦。咁但係咧，呢進階位咧，見到右上角啦，其實即係審判啦，見到嚇，就有個咁嘅人樣嘅。咁就係呢個 game 咧，有除咗工人之外，有啲叫做 guest 啦。嗰時開槍我都睇到問號嘅，即係咩事咧？點解有個 guest 喺度嘅咧？賓客嚇，咁就係你首先咧要請咗個賓客咧，請佢咧住落去你個屋企個 tower 嘅是打個位度先啊，咁樣佢請咗個灰色嘅 guest 度先。咁然之後咧，嗰個灰色 guest 右邊咧，即係同一層咧有個空置位嘅。咁呢個時候咧，先可以揀咧收割嗰個灰色靈魂嘅。咁我因為我有灰色嗰個賓客啦，正如呢個地圖右上角有寫。咁你亦都有工人事先去到，咁你就先可以收割啦。咁咧將嗰個工人咧擺落去嗰個同顏色嘅賓客同層嘅空置位置度，咁先收割到個靈魂嘅。咁成件事咧好似唔係好複雜，但係咧其實完全唔關事嘅。即係點解要收個靈魂係有個賓客嘅咧，有個 guest 嘅咧？佢英文真係叫 guest 嘅，係完全唔關事嘅。即係收購啲高級啲嘅靈魂就會有個你會可能當 assistant 啊助手定點樣？咩死神之力咁樣，可能都好啲啊！即係完全係唔關事嘅。咁我完全係覺得係玩到係唔知做緊乜，個主題性係同個規則個玩法完全唔相連啊！咁講完個主題性問題啦，咁講下個 gameplay 啦，即係可能你歐式 game 個主題都係求其嘅啫，都係皮嘅啫，皮膚一個咁啊，好玩咪得咯咁樣。咁但係好唔好玩呢？我先覺得講咧，就隻 game 就唔係咁好玩嘅。本身我玩頭一兩次咧，都覺得隻 game 冇問題嘅，即係歐式 game 個部分咧，雖然講不上好玩啊，咁但係咧都話唉冇乜問題啊，咪正常歐 game 一隻咯咁樣嚇。咁但係我玩多幾次之後，我就發覺咧呢隻 game 咧點解玩親都冇一個好玩嘅感覺咧？就係來自咧去歐 game 個幾個重大嘅缺點啊！咁就係第一個就係襟寶襟得唔爽啊！即係你玩歐 game 最想咧就係想襟得爽啲，咁你可能越玩越勁，個 engine 越勁啊！可能你諗一個好神之一步啦，咁你就可以襟寶依個襟寶依個咁啊玩得好爽啊嘛！咁樣突然間一次過叮好多獎勵啊分數，咁已經係做唔到啦。咁你就要一步一步嚟嘅，好慢嘅。OK，咁你就亦都唔會有 end 展可言嘅，即係你唔會話越做越勁啊，咁就冇呢個感覺嘅。咁所以玩嘅時候就好冇成功感啦，同埋玩得好慢啦，好拖啦，唔爽啦。OK，咁你就每次你可以做嘅嘢選擇好少啦，因為你譬如你諗到個神之一步都好啦，即係好勁嘅一步啦，咁但係又突然間受限於你個 icon 啦，咁隻 game 個 designer 都知道咧，佢呢個機制係棘㗎啦，即係咧頭先講過咧，即係 phase one 喐嗰個地獄階段咧，嗰個人咧，我靈魂停喺嗰個位咧。咁你第二個 phase，你無論係做地點行動啊，或者收個靈魂咧，都要去翻嗰個圖示咧相連嗰個地點做嘅。咁你可能你諗到部個次序係咁樣，但係因為嗰個地獄 phase 嗰個格咧，你去唔到啊，你行唔到嗰個地圖啊，咁你就會做唔到嘛。咁所以隻 game 咧提供個後備科學俾你嘅，咁就係唯一一個。咁基本上係咩咧？就你俾2蚊嘅冥界幣，咁你就可以無視咧嗰個地獄 phase 咧停個 icon 嘅。咁我想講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你如果你冇主力去跑呢個冥界幣的話咧，咁你又會好棘嘅喎。OK，咁冥界幣點攞咧？除咗某一個罪業嘅軌道去攞之外咧，咁就係有一個咧，有啲好多地點咧就會可以容許你咧將嗰啲人界嘅錢咧變做冥界幣嘅。咁有2個地點都可以嘅。有呢個轉2次，呢個轉3次，咁你可以咁轉換啦，即係賺完錢就轉做冥界幣啦。咁你就會因為你玩到咧咁上下咧，就發現冥界幣都幾緊要喎咁樣，咁你會轉啦，同埋好多用途啦，咁你就要轉用啦。咁但係咧又有轉翻咗之後，又有個問題出現咧，就係咧，因為先講過冥界幣係要人類幣轉出嚟嘛，咁所以你要先賺咗人類幣先啦。咁你如果轉殺的話咧，就好重要嘅問題啦，咁就係呢個 game 賺錢咧最簡單啦，最基本嘅來源就係呢2個地點嘅。呢個地點就咁攞錢啦，2蚊再加每一個嗰個人先嗰個 gas 嗰個貴賓，每一個就賺多蚊啦。咁就基本上係呢個賺錢。咁你話好白痴，專登賺錢點算咧？有個順便賺錢嘅位嘅就係呢個，咁就係請個賓客啦，即係攞個賓客翻嚟啦。然之後根據個賓客進駐嗰個層數咧幾多就攞幾錢嘅，咁我呢個就比較 efficient 攞錢嘅方法。咁但係留意翻呢個地點嘅進場嗰個費用咧係1蚊金幣嘅，
我就係試過玩過咧，就係如果你玩到咧，即係啲人類金幣咧用晒啊，即係你轉晒做冥界幣之後咧，1蚊都冇剩啊，咁你好易卡死嘅，咁你就可能會好容易咧就做唔到嘢，因為除咗呢個地點之外咧，有好多地點咧都有機會咧係要俾1蚊先入到去嘅。咁你卡死咗咧，咁就驚就逼你咧，基本上就係要去做翻呢個地點嘅咁就好卡得好緊要咯。即係玩嘅時候卡得，即係你順嘅時候，佢又俾唔到 combo 嘅爽你。咁 kick 嘅時候就 kick 到咧，你連想做嘅嘢咧都冇得揀啊！變咗你都要咁樣做咯，咁樣咁又即係玩嘅時候好唔舒暢咁唔舒暢得嚟咧到隻 game 舒暢嘅時候咧，你又冇提供足夠嘅爽度俾你去 combo， 咁就係呢 game 嘅其中一個唔好嘅位啦。咁第二個位咧就係個互動位啦。咁呢 game 咧佢互動嘅位係來自邊度咧？就係先講過嘅個地獄 face 嗰個行嗰度啦。因為大家係共同 share 一塊版圖嘅，喺主板度行嘅。咁嗰啲靈魂係冇話記名咧，行邊個喐得嘅，所有玩家都可以喐得嗰啲靈魂嘅。咁所以呢就有個捉棋位咧，你可以預知咧。見到你啲對手係想做啲咩呢？因為就可以行到啲靈魂，行到令到佢點樣行呢？都行唔到佢想做嘅嘢嗰個圖示啊！就正如翻頭先所講呢，點解個冥界幣嗰2蚊去做任意 icon 係咁重要啦？咁而2蚊冥界幣咧喺呢個 game 嚟講係非常之昂貴嘅咁基本上冇乜時間去夠錢去做嗰2蚊去做任意圖示。咁所以呢，嗰個你點樣捉棋去計晒對家或者自己呢？去行邊個靈魂，去攞嗰個 icon 咧，係非常之緊要。咁所以咧，除咗之外咧，亦都有呢個 game 有2個Guardian 啦，就係啲神話怪物啦，可以叫做。咁呢神話怪物咧，亦都好影響咧呢個地獄 face 咧喐個靈魂嘅。咁譬如呢個米杜莎啦，係會石化嗰啲靈魂嘅。即係你可以咧直接咧將個米杜莎跳去個地圖上任意位置係任意位置喎，即係你冇得記喎，即係你冇得提防佢，好難嘅喎，即係佢直接飛到過嚟喎，唔係下一步喎。然之後就可以將任意一隻雙輪嘅靈魂咧就石化咗佢，咁石化咗之後咧佢就會食嘅 game 咧永遠鎖死咗個格度嘅，咁咧就會好影響咧喺個地圖上面可以行嘅靈魂數目啦，亦都好影響咧，即係你行嘅時候咧。即係可以做咩 icon， 所以 game 即係呢個控制你玩家係做乜嘢係好即係諗到頭爆啦！即係你去呢個位咧，你自己去計你下一 turn 你可以做咩圖示已經諗到頭爆啦。咁然之後你仲要計埋所有其他玩家唔俾佢做你想去做緊做嘅嘢，咁好白痴嘅。咁同埋即係你2個人玩由自可啦，如果4個人玩咧，你又要計3個對手，仲要計埋自己。咁呢個位係非常之辛苦嘅，咁仲要計完之後呢，你其實冇得計啊，因為如果假設4人玩呢，喺中間經過咗2至3個人呢，其實個場已經變咗好多，基本上你後冇乜，你可以諗定你想做乜，但係諗定咗之後呢，去到你嘅時候，基本上可能已經係冇得做啦，咁你又要再諗過。咁以 game 其實正如我所講啦，譬如以嗰個金幣錢嗰個機制咁講咧，佢其實冇乜位俾你走盞嘅，即係咁同埋咧，你每次做一樣嘢咧，你都要準備好多嘢。譬如你想呢個 game 嘅重點咧，就係你要去收割靈魂，去升個罪惡嗰個軌道啊嘛。咁你要收靈魂咧，其實你要做同一個 icon 2次嘅。咁首先你有工人咧去放咗想收割靈魂個位置啦，咁所以第一次要掂到個 icon 啦。咁第二次就係你再做個 icon， 下次你回合時候你就收翻嗰個圖示你地方上面嘅工人去收割個靈魂啦。咁最少你要撳到2次嗰個圖王嘅。咁就其實我想講呢 game 個遊戲個互動位咧就好唔健康嘅，即係佢好鼓勵你咧去搞人嘅。即係我覺得歐式 game 咧，即係有互動咧，其實係好事啦。即係太自閉都唔係咁好。咁但係佢互動位咧，佢係鼓勵大家去搞人呢件事，我覺得唔係幾健康，即係唔係幾快樂咯咁第一個就係先講個米杜莎啦。咁譬如假設咧，你想即係尤其是咧見到個地獄最底層嗰啲咧，青藍色、灰色、橙色、黃色呢啲咧，咁嗰啲靈魂要行好多格咧先可以到噶嘛。譬如橙色罪業咁樣 ，OK， 咁佢想即係去玩想橙色罪業咧，佢想盡量咧將嗰啲靈魂咧行到去橙色嗰度噶嘛。
因為咧如果你行唔到度咧，每一個嗰個地獄嗰個層數嘅空格咧，會令到個天馬軌道咧向左褪啊，即係話佢個 multiplier 會計少啲分。所以謀嘅目的咧，你想玩俾佢識咧，就要將嗰啲識嘅罪業嘅人咧行到終點，行到嗰個目的地。咁但係橙色啦，呢個例子咧就屬於低層少少嘅，所以要行好多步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假設咧，譬如玩家 B 咧見到玩家 A 想做橙色喎，咁佢就可以咧拎個米杜莎咧就石化咗個橙色靈魂啊。OK， 咁佢就一世咧嗰個靈魂咧就喐唔到啦。咁你要等下個靈魂再行過咁樣，咁啊好白痴啦。咁另外呢個位咧就係咧，因為啲靈魂咧唔係無啦出嚟噶嘛，喺個墓地出嚟噶嘛。咁墓地出嚟咧喺行過去河之前咧，呢隻 game 有個 action 咧就係河流啊。你可以當個主題咧就係叫啲人咧死咗咧，叫佢輪迴咧再世，即係唔好入地獄啦，你翻人界啦。咁有個咁嘅 action 嘅。咁就係咩咧？就會將呢個Graveyard啦，呢個墳墓嘅靈魂咧支付於靈魂咧去做嘢嘅，去加自己一個罪惡嘅 check 嘅。咁譬如假設頭先我個例子就係啦，玩家 A 想玩橙色靈魂嘅咁你玩家 B 咧其實可以用呢個河 action 咧去支付抌走咗嗰個墳墓嗰個橙色靈魂咧，抌走去做佢加佢嗰個 check 咁樣。咁你個靈魂加完咧都未有機會入個地獄咧，佢又翻咗人界又冇咗啦。咁即係人之困擾嘅而呢件事咧有機會個玩家係有機會係專登針你啦。咁亦都最大機會就係咧，其實佢冇心針你，佢都係順便佢想做佢個 combo，佢順便見到咁靚，佢冇人唔搞你，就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咧，就好惡性咯。嗰個玩家互動即係好突然咯，同埋你好難防止咯。即係頭先我講嗰個咩米杜莎去石化人可以直接跳呢個俾呢個墓地嗰啲人去做嘢咧，亦都好難防止嘅。就算兩個人玩都好啦，嗰個人到我到完之後就好快到我之後咧，因為呢個要過靈魂過去咧，呢個位咧要俾1蚊冥界幣，好貴啊！同埋咧每次個墳墓出嘅顏色嘅人咧係隨機嘅，有個牌庫喺度嘅。咁雖然佢都有 set 到咧，你會預知到下一張係出啲咩都好啦，即係預知下一張佢下一次補墳墓啲人係冇橙色靈魂，咁你知道咁點啫？咁你開 game 嗰時，你已經決定咗個跑分路線，我已經決定咗係玩橙色路線嘅。OK， 咁你之後開嘅牌一直都開唔到橙色靈魂咁樣，你都冇辦法㗎啦，你轉唔切㗎啦，你明唔明？因為尤其是頭先講過咧，大家有心水清都知咧，佢個坦丁行落去咧，你每次收靈魂咧，佢交功課啦個時間係定咗㗎嘛，所以你係計劃咗已經係玩邊幾隻顏色。你想轉人哋可能你想轉玩第二色喎，你想轉玩綠色，咁但係其他一個玩家綠色已經好勁啦，已經跑到好遠啦，你之後後追想跑翻咧係好辛苦啊嘛，即係你見到想追翻去啊，即刻跑多格啦咁然之後當坦丁佢交功課嘅時候，你只要你低過嗰啲玩家低一格咧，其實你就交唔到功課，咁你就跑幾格咧都計唔到分，即係嗰個感覺係好 worse 啊！咁你就變咗好難想，即係好唔想去轉個顏色個跑法。咁但係遺憾地咧，你又只能預計一張嘅啫。你之後嗰幾張永遠開唔到橙色嘅就都大鑊嘅。咁就係呢個個跑分路線咧，你想轉又唔係幾轉到咁樣。然之後啲跑分路線啲決定咧係有隨機啦，然之後人哋想搞你嗰條線又好容易啦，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咯。咁所以講咗咁耐咧，其實我就覺得隻 game 即係除咗個主題唔係好貼之外咧，咁就係咧佢嗰啲歐式嗰個跑分位咧又即係好強迫你做某啲嘢即係你玩到咁嘅時候，得依部揀咯，你都冇得揀嘅，基本上你唔使用腦嘅，即係你譬如你想用腦，我想做嗰樣嘢，原來嗰隻 game 嗰度位唔俾你咁做喎，即係你會遇到我諗到個撳呢個先，然之後撳嗰個先，咁然之後諗完之後，你去喐咯。然後發現原來你做唔到嘅，你只係做嗰步嘅啫。你基本上成件事你係 feel 唔到自己有用腦咯，因為你用完腦之後發覺原來個 game 係會唔俾你做咯嗰啲咩2蚊冥界幣可以做任意 icon 嘅，其實都係浮誇嘅，即係嗰2蚊冥界幣係難賺嘅。OK， 我好想講我體驗過，就即係嗰啲俾你轉走盞位咧，其實佢整得唔夠好咯，即係你最尾都係走盞唔到啦，都係要 fix 死行啲固定嘅行動咯，即係你諗完一個好步咧，最尾隻 game 逼咗你做個白痴步，你冇得揀係咪？咁啊嗰啲圖示限死咗啊嘛。咁最後咧都想講咧
一樣嘢啊，就係啲 game 啲圖案嗰啲設計咧。咁開箱嘅時候我都有提過嘅。咁就啲畫咧，其實咧就好明顯咧，應該用 AI 畫嘅。咁唔係話 AI 畫唔好啊，咁但係咧好明顯啲 AI 畫咧係最 cheap 嗰隻，即係睇下之後係好假嗰啲感覺咯。咁我覺得好差咯。你見到啲 game 嗰啲圖示啊嗰啲咧，一唔用 AI 幫手，即係用人嘅畫咧，呢啲好明顯就係勁樣衰，好簡陋嘅。咁我覺得就非常之好唔靚咯嚇。所以隻 game 去最尾嗰個價值咧，我覺得最尾咧，即係連個玩個位都冇咗咧，就變咗得翻個主題係正咯，即係呃得下人咯。即係個主題好似好正咁喎，即係去。有8個唔同嘅罪啦，有人可能犯咗殺人罪，有人犯咗貪錢罪，有人犯咗貪食罪咁樣，咁咧就運啲罪人去唔同去啱佢嗰個位嗰個地獄去攞分咁樣，咁個主題就好似好有趣，咁就得翻呢個賣點咯。咁啊好玩度同埋個主題性就，我覺得就即係唔係幾合格咁樣咯。咁啊大家點睇咧？有冇觀眾咧？係都有玩嘅 game 嘅，有買嘅 game 嘅咧。咁如果我覺得唔好嘅，咁可以留言下邊 comment。咁就好多謝今日咧，大家收聽呢個節目啊。咁啊介紹咗個 Inferno 遊戲啦，希望幫到大家了解 game，啱自己玩啦。咁同埋大家記住like 同埋 share 我嘅片喎。咁你幫手撳讚好咧，咁啊 YouTube 就幫手去。介紹我嘅影片咧，佢更加多嘅朋友就去睇嘅，咁佢要幫我撳翻個 like 啊，支持下啦。咁如果想唔想錯失我哋嘅最新嘅影片咧，撳翻我哋頻道嘅隔離嘅啷掣啦，一有新片就通知翻你嘅。如果想課金支持小弟咧，記住咧去翻去 Patreon 頁面啦，或者去 YouTube 會員度參加翻嘅。咁啊，今日影片到先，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